黑門市場啊！親，你睇緊呢個抹茶嘅時候啊，飲咖啡咯，茶。你知唔知咧呢個黑門市場出名咩啊？出名啲嘢貴啊，戇鳩啊，劏遊客啦，咁同埋啲嘢係難食嘅，所以我哋先食完飯先嚟嘅。唔好喺呢度中伏，喺呢度嚟參觀下就算。收到。呢個角度影完相就收工噶啦，呢個市場。嗱，好似個鬼佬咁影啲日本妹，影到個黑門咁樣嗰啲咧，自拍就係咁樣噶啦，影到呢個。上面。得 OK。上翻去。我錯咗角度，行前兩步啊咁。嗱，我錯角度啦，嗱，依家我哋做翻啱啦，嚟，上啲，我哋要喺呢度。嗱，自拍就係咁嘅樣㗎啦。喂，你遮住咗個名。要再行前啲。嗱，係啦。遮住個名，你得個頭畫嗰邊。係。黑門市場。呢個就係自拍嘅角度啦。女人真係好撚麻煩啊，唔好同女人行街啊！哇，幾撚柒貴，推一串黃3000 yen 啊！屌佢老母！哇，呢個士多啤梨好似避嗰啲黑頭啊，咁撚核突都賣4200啊！屌佢老母，戇鳩啊！成條街行嗰啲咧，其實都係我哋呢啲咁嘅傻鳩遊客啊！係咪好撚貴啊？呢度啲嘢比起加拿大貴。日本真係慘啊！連呢個劏人嘅黑門市場咧〜啲傻鳩遊客都覺得唔貴嘅，唉！我哋住日本嗰啲人真係窮。哇！呢啲咁嘅臭閪飯都咁撚柒貴，屌你！遊客最中意嘅影呢啲海鮮啊！阿妹中意食啊，唉，但係佢有得睇冇得食咯。賤格！呢個蘭鳩黑市都唔係冇可取之處嘅。依家帶你去呢個蘭鳩黑市最正嘅嘢。會影我都係得個頭嘅。得啊，有個身啦，而家你嗱，咁咪好幾多？每次都係無頭東風咁啊！你咪我東宮咯，屌！咁樣影幾靚？嗱，有個身幾撚樣衰啊！你蝦俾人咁嘅樣，唔好要個身啦，淨係要個頭算啦。貓同啤酒，係啊。嗱，有個頭咪好啊！嗱，見唔見啊？嗱，見唔見啊？幾靚女啊！睇下你，屌！黑門市場最值得幫襯嘅嘢，101年歷史，豆漿啊！係，阿陳博士，係。黑門市場最值得入手嘅嘢，到手，飲杯，喂，試下先。點啊？掂唔掂啊？好勁啊！啲豆味，咁深黃豆味。我俾人口爆完，臭閪門就行完啦。依家去千日前，再屌過去獨撚街。千日前通最出名就係呢個花月嘅劇場啊！呢度就係睇啲傳統舞台劇嘅表演嘅。咁而舞台劇表演場地隔離就有個萬才劇場。平時一啲獨撚咧就喺呢度排隊上去睇偶像表演㗎啦。千日前正通呢個位，呢條街最多嘅就係 E.T. 唔係傳統工藝嘢啊，同埋沙煲罌餐啊，吃有買架餐呢間嘢幫到你，好靚仔啊啲刀，我屋企啲刀就係呢間嘢噶啦，真係完全 OK 嘅啲刀。如果要買，其實 scan 個 QR code 都可以買到嘅。我屋企啲架餐啊，一模一樣樣啊！千日前通一出嚟就見到女僕姐姐獨撚街，女僕妹妹咁矮，你又係咁矮，點解人哋 Q 你咁多嘅？點解你一啲都唔可愛嘅？喂，檢討下，你睇下女僕 Q 你幾多？是我另類市場啊！獨撚街第二門路就係呢啲咁嘅嘢啊！哇，獨撚滯！左手好有力，然後一大扎濕鳩扭蛋，呢個咧啱啱咧我個可愛嘅員工咧，好開心咁指住跳嚟跳去嘅，我想扭一個送俾佢啊！女嘅最長裝備咩？男人潮吹話乜嚟㗎呢個？男嘅最終兵器究竟係啲乜咧？女嘅072係咩暗號啊？500 yen 俾你。喂，揀一個啊！揀一個，快啲！佢好想知咩叫072啊！
知啊，你想知唔係我想知啊。嚟啊，扭個072先我哋。明明就係佢想知，逼鳩我扭。明明就係你想要人送俾你扭計。072。condom。就係一個 condom。送俾你同啲日本妹。嚟。唔係啊，女仔戴住安全啲啊，唔使驚俾人中出啊。咁依家咧，我哋正式行到呢條獨撚街嘅本通。咁呢條街旁邊見唔見後邊有個女僕派緊傳單，成條街都係女僕咖啡。嗱，女僕妹妹派傳單咧，成條街都係女僕妹妹啊，企喺度派緊傳單啊，幾撚得意！你睇呢條友，呢條友，呢條友，呢條友。塊面俾你影同埋獨撚街通常有個特色嘅，啲餐廳全部都3個要求，一定中2個。餐廳嘅3個特色係咩咧？第一個平，第二個大份，第三個好味，一定要中其中2樣。每一條獨撚街都係咁啊，唔係點樣可以揾到我哋啲男人入去幫襯啊？你估啲女人咩？食氣氛，屌！睇一睇個 menu，再睇埋部機，全部都真係又平又大份啊！